咁你有 pop，咁亦都有啲我哋叫做即係 alternative 嘅嘢啦，即係 metal rock。咁好多喺metal 界嘅人或者 rock 界嘅人咧，應該主要 metal 多，rock 界嗰啲唔會咁過類似咁個 criticize 啦。但係佢哋會覺得即係 pop 係一個即係好似一樣唔好嘅嘢咁樣。咁我唔知你點睇呢？咁其實我覺得咧就pop 即係流行歌佢呢個咁嘅 style，佢成個佢係同我哋識嘅 rock 啊 metal 嗰啲咁嘅 style 係完全唔同世界嚟嘅，包括啲歌係點寫啊，點寫出嚟啊，邊個去個 production 啊，或者就甚至乎係佢嘅target audience 係都係完全唔同嘅。咁就我覺得好多嗰啲即係好多嗰啲 criticism 咧，就係我自己係覺得係聽開淨係聽開 metal 就會有少少睇唔起，覺得係我覺得係佢哋會有少少睇唔起 pop 嗰個 style 咯。個 style 真係指佢production 啊，或者佢嘅 target audience 啊，任何呢啲我啱啱講過嗰啲嘢。因為 pop 佢本身係即係喺佢名度 pop 即係流行曲，佢成個我即係以我嘅 understanding，佢成個佢個 theme 係 accessibility，即係佢好易俾人聽，好易聽上耳，好易記得，或者係啲歌係偏短啲，易啲上播喺radio 啊，易啲上電視啊。Whereas rock 或者再 to a further extent metal 啦，佢嘅 emphasis 就唔係喺呢啲方面咯。咁我就覺得其實好多呢啲即係上網你見到嗰啲 criticism 咧，係好多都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多有少少 elitism， 即係唔好睇得起呢個 style pop 嘅 style， 就係因為佢哋覺得太簡單啊，或者係佢淨係 target 啲可能年齡細啲啊，或者係佢淨係靠嗰啲好易記嗰啲 hooks 啊，即係你一聽就即刻會記得嗰啲，冇乜層次咯。我覺得好多嘅 criticism 就係話 pop 係冇層次咯。咁又唔係完全錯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佢本身 pop 係佢係 meant to be shallow，meant to be more easy to digest 噶嘛。但係就即係我自己點睇就係，我其實好嘅音樂就係好音樂，即係如果你一首歌你 achieve 到你想 achieve 嘅，就係 in pop's case，即係你係想易啲記，易啲俾人聽上耳，易啲播，就係喺radio 度播，而你首歌係成功咁樣達到咁嘅目的，咁就我覺得係咁係好事嚟㗎。呢個係完全我覺得係冇錯嘅。再另一個 point 就係我覺得其實 inspiration 係邊度都可以攞㗎嘛。我啱啱都講過，有時我寫歌嗰啲 inspiration 係由遊戲機嘅 soundtrack， 唔一定係 rock band 或者 metal band。咁即係我覺得點解要淨係 limit， 淨係聽例如呢一個 style 或者呢個 style， 其他嗰啲就唔聽㗎啦，因為我睇唔起或者我唔中意，即係我覺得佢哋係好 shallow 冇層次，所以我唔聽啦咁樣。咁我自己我又唔會特別去揾 pop 嚟聽，但係如果聽我可能我真係會open minded 咁樣聽咯，我自己係啊，我會睇下我有冇嘢可以攞咧，我有冇嘢可以攞啲 inspiration 咧，我會咁諗咯。係啊，係啦，其實即係有啲人就覺得係啦，即係好似你咁講啦，即係覺得 pop 係可能冇乜 style 嘅咩，但其實佢係即係如果我而家咁諗啊，即係我間唔中咧都會有，即係我頭先講唔同 face 啦，咁我亦都會有譬如廣東歌嘅 face 啦。係咁，其實如果你純粹從一個
即係音樂嘅角度去睇佢聽廣東歌嘅話咧，其實佢有佢嘅 style 嘅。係啊係啊。佢 exactly 其實佢同其他 pop 完全唔一樣嘅，所以其實佢有佢好獨特嘅 style。係啊係啊。所以變咗我就覺得其實 style 方面咧就可能 pop 會比較廣闊啲咯，即係佢乜都有，佢可以無端端有個 rap 跳入嚟。係啊。佢係咯，好似你講，佢一個 style 可以包含咗好多唔同嘅 sub genre 嘅，所以其實你唔可以，我就自己覺得你唔可以係用一個形容詞冇層次嚟假設咧，即係你唔可以用一個形容詞嚟形容成個 style 咯，因為好似 rock 好似 metal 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即係一個 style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細啲嘅 style， 咁佢每一個 sub genre 都會有唔同嘅 element 喺度，咁你唔可以，即係我覺得唔係好 fair 咯。如果你淨係 criticize 成個pop as a genre， 話佢淨係靠呢樣就係淨係做呢樣唔好定係點啊？即係我就覺得其實乜嘢 style 都有 potential 可以俾 inspiration 嘅。係啊。